幾大隻啊啲魷魚？靚 size， 中隻。你上嚟啦！幾大錢？市東仔呢啲咯，係咯。我呢啲一擔一隻喎，一擔一條。中啦，收啊！哦，中啊！睇先，繼續收。繼續收，你差唔多。哇，好撚貴！整咗條芝麻斑過嚟咯。芝麻斑，誒，我都有嚟料啊！俾個留機我啊，莫明。應該又係斑嚟嘅喎。唔係啊？誒，啊點仔？哇，白鼻睇啊，佢鼻睇。哎呀！誒到。係啊，佢呢支同我同款㗎。威貴威貴。係啊，極銳嚟嘅又係。我2支幾喎。多錢？你都知道呢支竿幾正㗎啦。玩下魚㗎。唔介意咪玩咯。即係唔即係佢咁緊。梗係嘆下先啦。差唔多啦，半水啦。哇！誒，我問你夠穿住個咩先啦？呢條都應該過斤啦，應該過斤。哇！大龍魚喎，好彩。喂 ，thank you。哇！唔該晒。魚呢條應該有四斤幾，3斤幾4斤。係咯。我魚3斤。中啊！好啦。好。啊！哇！哇！啊點？華點？走翻落去。OK。誒，未得。喂，水咗落條絲度。OK，好重喎。精神。啊，似香呢個。銷售啊！燒手，燒一陣啫。唔知啊，係咪好多呀？誒，係啊，收。哎呀，收。一條啫，攞個條仔攞翻嚟，係啊，定低雞中。誒，到。有啦。得。繼續。加油！真係冇埋頭，真係冇埋頭。下邊嗰班，係啊，所以快啲喎。上3條啊！好嘢。
誒嚟啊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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係啊係啊，慢慢鬥少少鬥少少，係啦，一實嘅話就懟抽抽抽，係啦係啦係啦。又一條。thank you thank you。誒又嚟啊！有票啊有票，哇！呢條大嘅。哦 ，thank you。唔係都咁重嘅。咩嚟㗎呢條？啊點啊？搶手袋嘅品嚟㗎佢。整緊嘢嗰陣時係專揀呢啲時候嘅喎。係咯，啊，到啦到啦。喂，thank you，唔該晒，吹吹。呢條大嘅呢條。喂，我有食你。我幫你，你食你啊？誒你玩住先，你研究下先。好。差唔多差唔多。腳，哎呀，又插翻落去。哇！又燒。哎呀，唔得唔得唔得。 OK，又一條。老闆，老闆中餐都大嘢㗎喎。係咯，有啲 size 嘅老闆。銷售喎。幫我睇。咯。寫時間。你中啊係，收。好似咧，佢哋咧，佢個盒咧，你翻嗰啲水啊，即係冰咗佢，就唔會爛咯。鬥啊！係咯，喂，好犀利喎！出口術喎，手指公咧咁力口可能要較翻緊少少個著。高手啊！又中。哇！哇！喂，條魚啱唔上 size 㗎？跟領起條喎，你條啲係咯。咪咯。嚟到啊！得啦，你數。搶手袋。哇！抽緊煙嘅時候，打咗出嚟㗎，一笪出嚟咗。因為有花頭啊。多啦。哇！呢度哎呀！精神咧。等啊呢個，好多水。哎呀，掂啊！哦，呢一條都掂，thank you咁。
到嚟啊！英條，喂，我跳上嚟呢個真係。要收高啲，我幫你留啊！即係個短啲啊 ，thank you。係條拉佢短啲。夠唔夠大呢個手機？夠啊！呢個最大㗎啦。好，係垃圾嚟㗎，應該就垃圾。係㗎嘛。即係升佬嘅時候咯。哦。好大嘅1100斤。升佬，你過嚟啦。升佬嚟啊！有冇人要？冇人要，掹翻落去啊！掹落去啊！好好。要唔要？唔要啊！好堆都夠啦，冇少啦咁啲。哎呀！冇啦，仲有2條。幾多條啊？今日2、4、6、8、10、12、14、16、18、20、21。哦，過20。21條。